Hello，好耐冇見，歡迎你嚟到得閒得滯。咁啊，別來無恙嘛，大半年冇見啦。咁啊，希望各位都安好啦，身心健康咁啦。咁啊，承蒙各位錯愛啊，法國追片追到翻嚟香港。咁啊，而家有心有力啦，所以就再拍個片。咁啊，今日其實係想講蜜糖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冇興趣呢啲師奶嘢，你 skip 咗佢先啦。交代下我呢半年搞乜啦。咁其實係喺因為里昂翻嚟之後咧，就受咗感染，好唔舒服啊。發燒咧就好難撳到落嚟啦，佢唔停啦。咁到卒之都停咗啦。咁咧其實咧我唔係第一次有呢啲事發生噶啦。咁近年都時常係咁樣。咁但係今次就如果你好長嘅發燒咧，即使你已經停咗咧，個人都會好虛弱，同埋咧係有啲抑鬱咁嘅 feeling 嘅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啦，都覺得成日悶悶不樂啊，冇晒精力啊，完全提唔起勁，專心唔到做任何嘢咧，咁阿姨想同你講，絕對唔係你嘅問題，唔係你性格問題，更加唔係你唔夠 determination。係因為你好似我咁，將身體裏邊嘅營養咧耗盡咗，咁會好嚴重咁樣影響你心情嘅。咁咧，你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咁啊，阿姨教你一步一步點樣做翻好。咁啊，由於今次我喺香港啦，咁我就用咗一個好唔同嘅 approach，就令到自己好翻。我走咗去正骨啦，然之後做天灸。如果你冇聽過嘅話咧，天灸咧其實咧係喺三伏天，即係一年特定咧陽氣咧最重嘅日子咧，就做3至4伏嘅天灸，就喺特定嘅穴度咧就貼啲草藥落去。咁做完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只係前後4個月，由我行少少斜路咧都有啲 heart palpitation 嘅情況啦。然之後我打到1個鐘頭羽毛球，我已經好耐冇咁樣運動過啦。咁所以經過呢啲經歷之後咧，就忍唔住重新讀書，揾咗本《黃帝內經》嚟讀。咁啊，嘗試揾出點解天灸呢啲咁簡單嘅事可以有咁神奇嘅效果嘅咧？咁啊〜我而家仲睇緊呢本書啦，《黃帝內經》，但係已經認為咧呢一本應該係人類文化嘅遺產嚟噶啦。我唔明點解我小學嘅時候冇教到咯。咁啊，所以咧我而家咧就開始學人做氣功。咁中間嘅奇遇咧，我一定會喺呢個 channel 度 share，我相信會幫到好多人。咁啊，不過呢個遲啲先至傾。等我再做多啲 study 先啦吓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先嚟介紹啲簡單嘅嘢。咁啊，想介紹你哋認識咧我嘅好朋友啊，呢幾年 Mr. Beast 啊，蜜糖。好啦，一講到蜜糖咧，其實我相信咧大家係最擔心個質素啦，係咪？冇人唔知道呢啲係咩嚟啩？人類有歷史以嚟都應該知道蜜蜂即係蜜糖係啲咩啦，係咪？係蜜蜂釀造嘅液體咁樣啦。相當有營養啦，亦都係以千年計咁樣咧，佢係有藥用價值嘅。咁我唔夠膽話我識得多啦，但係如果你住喺歐洲咧，你實在係有太多機會咧接觸太多唔同牌子、太多唔同類型嘅蜜糖啦。基本上希臘啊、法國嘅、意大利啊、西班牙嘅我都食過用過嘅。咁唔知牌子啦，你亦都有機會咧，直接咧同啲蜂農去傾嘅，佢哋真係自己養蜜蜂啊。咁你同佢哋傾偈都會教你好多嘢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就將蜜糖咧就分開3大類啦。先講頭2類先，頭2類咧就係蜜蜂咧去採完花裏邊嘅蜜，然之後自己再釀製出嚟嘅。嗰啲叫蜂蜜，即係佢個原料咧係由花裏邊嚟嘅。咁一隻咧就叫 pure honey，就係純蜜糖啦。如果係中文個名嘅話，
另外一隻咧叫 raw honey，咁我見香港咧佢哋就寫原蜜咯，原本個原，咁亦都即係生蜜糖啦。咁其實叫得純蜜糖的話咧，佢係經過人工嘅過濾同埋消毒嘅程序，所以佢個名叫做純蜜糖。而叫得做 raw honey，即係原蜜嘅話咧，理論上佢係不能夠經過溫度高過40度嘅消毒過程，然之後咧先至入樽嘅。所以咧裏邊嘅 content 咧，裏邊嗰個內容咧就爭好遠啦。咁一陣先至慢慢 explain 下咧，慢慢解釋一下咧，中間嗰個分別喺邊度？哪怕兩樣蜜糖咧，其實所有蜜糖都係噶啦，佢哋本身嗰個內容咧，其實就離不開兩樣糖嘅 dextrose， 同埋另外一樣咧係 fructose 嚟嘅，即係咧一個咧就叫做係一個叫做右旋糖啊，其實佢都係普通嘅葡萄糖，即係 glucose 啦。但係咧叫得做 dextrose 嘅話咧，其實咧成個 chemical structure 啊，佢個化學嗰個結構咧就淨係向右旋嘅啫。而 dextrose 咧喺大自然裏面咧，周圍都係你食嘅生果啦，你飲嘅蜜糖啦，甚至乎天然嘅玉米啊、粟米啊呢啲咧，裏邊嗰隻糖咧，中文都係叫葡萄糖，但係佢係叫 dextrose 咯，又名右旋糖。而如果你唔舒服咧，俾人哋拎咗你去醫院咧，你要插針入去，即係做 intravenous 啊，做個 IV 啊，要插入去血管裏邊咧，輸送一啲糖分俾你嘅話咧，都會係用 dextrose 嘅，直接喺裏邊血裏邊用得㗎，係唔需要經過你身體消化。咁 fructose 咧，而家就已經係惡名昭彰啦，係咪？果糖咁樣啦，我哋平時用開咧，我哋調味嗰啲叫蔗糖啦，嗰啲叫 sucrose 啦。咁 fructose 而家個個都好驚㗎，係嘛？啲 corn syrup 啊，所有有甜味嘅飲品咧都有好高嘅呢個嘅果糖啊 fructose 啊，因為呢啲就好傷肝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亦都係組成蜜糖嘅主要成分。咁當然啦，天然嘅蜜糖咧就唔單止係得呢兩樣糖嘅，咁佢哋大概咧就佔咗90% 嘅啦。咁另外嘅有啲乜嘢咧？多種唔同嘅維他命啦，尤其是 B1、B2、B6 啦。嗱 B6 好緊要噶，B6 係油溶性嘅嚇。咁啊，仲有大量嘅礦物質啦，鋅啊、鎂啊，咁啊等啦。Depending on 嗰隻蜜蜂鬥蜜蜂睇下個蜂后點樣教佢啦。喺啲環境裏面採到啲乜嘢咧，就會好影響裏邊礦物質嘅多寡同埋質素啦。咁另外咧，有好多胺多酚啊、類黃酮呢啲對係對身體好好噶。咁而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咧，係 raw honey， 即係生嘅蜜糖咧先至保存得到嘅咧，嗰樣嘢叫做酵素。呢一樣嘢咧喺純蜜糖裏邊咧就冇咗噶啦，因為經過消毒嘅程序咧，基本上佢哋要去到差唔多85度噶啦。咁酵素咧大概60度就死晒噶啦。咁所以煲過嘅蜜糖咧，消毒過嘅蜜糖咧，同呢個原蜜咧爭咁遠咧，就正係喺呢一個分別裏邊啦。嗱，酵素咧有好多種嘅，其實裏邊咁。我特登咧就好希望同大家傾下兩種，呢兩種咧對認識蜜糖嚟講咧係極度緊要，對你身體嘅健康咧都相當非常緊要嘅。第一個要記住咧，佢叫做 glucose oxidase。呢一隻酵素咧，專係將 dextrose 呢隻右旋糖咧分解咗佢，分解咗之後變咩咧？變 hydrogen peroxide 雙氧同埋酸嘅。另一個酵素咧係一種proteolytic
enzyme 嚟嘅。咁佢其實就係要分解咗一啲好長嘅蛋白質啊。我哋咧食一啲蛋白質落肚嘅時候，其實唔係即刻吸收噶嘛，因為你要將佢切斷 ，OK， 整細佢變做氨基酸咁樣咧，要細啲、短啲嗰個 molecule 嗰個分子咧，你先至容易吸收噶嘛。咁呢一啲酵素專係就將蛋白質咧咁樣切到好細隻啦。咁將呢啲長嘅蛋白質切細咗之後咧，咁佢變乜嘢咧？就會變咗好多唔同嘅，除咗係氨基酸之外咧，變 peptide。我唔知道咧，大家有冇聽過 peptide 啦？而家女士咧好緊張嘅皮膚質素咧，啲同你整靚靚嘅醫學美容嗰啲嘢啊，係嘛？好中意搽咩啊？嗰個叫做咩啊？藍酮肽啊嘛。係咪就係一種 peptide 咯？要 peptide 咧，其實咧食物糖咧就大把嘅，就唔使俾咁貴去用嘅。咁啊，如果蛋白咧，即係蛋白質，如果年紀大啦，開始消化力唔係咁強健嘅時候咧，消化力唔咁強健，其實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其中一個好緊要嘅原因咧，就係咧你嘅身體嘅器官咧做唔夠足夠嘅酵素俾你，咁當做唔夠足夠嘅酵素俾你嘅時候咧，你嗰個消化能力唔係好好咧，就會有一啲較大嘅蛋白質咧就積喺你個肚裏邊啦。咁你又分解唔到，你又吸收唔到，咁最後都屙出嚟，你屙得到都仲好喎，屙唔到啊，塞喺個肚裏邊噶啦嚇。便秘嘅話咧就仲衰，有埋 endotoxemia 嚇，所以食嘢咧有時候唔好胃口嘅話咧，再想食多啲咧，你諗住健康啲啊，或者純粹係因為為食嘅話咧，咁冇足夠嘅酵素咧，其實對你嘅身體咧就超級唔好嘅。好啦，咁喺呢一度咧就講下我喺法國住嘅時候見聞啦，講下啲古仔先啦，咪係咁講呢一啲咁資訊性嘅學術嘢咧，只係實瞓覺啊。其實咧，我嗰陣時咧就我住喺6區啦，咁我就住喺一個 building 嗰度咧，就住5樓嘅上高咧，即係我個廳啦，對正一正嘅上高咧，就係我鄰居嘅露台。咁其實佢係有養蜜蜂嘅喎。千祈就唔好覺得呢啲係好古怪嘅事，因為其實法國人咧，如果自己佢哋住 house 有花園嗰啲咧，佢哋好中意養蜜蜂噶。養蜜蜂咧，咁佢哋就自己收割自己啲蜜蜂嘅蜜糖嚟食咁樣咯。我識得有一個法國人咧，喺香港住得比較山卡拉嘅地方咧，佢自己都喺屋企養蜜蜂，做自己嘅蜜糖。咁所以呢一啲事咧，基本上係佢哋文化之一嚟嘅。咁喺嗰邊生活啦，啲人嘅對蜜蜂嘅態度咧，同香港咧就真係啱啱相反啦。你喺香港見到個蜂巢咧，第一件事係報漁農署啊嘛，係嘛？揾保安咁之類，咁一定要剿滅佢啊嘛。喺法國係唔會有呢啲事發生嘅。我記得咧，第一年去到嘅夏天咧，係覺得好困擾嘅，因為咧我直情係喺一間麵包鋪嗰度咧，拿住個牛角包出嚟食咧，會有幾隻蜜蜂同你搶食嘅。咁你又即刻彈開，你即刻走，因為佢哋好 aggressive 啊，係衝到你去塊面嗡嗡嗡咁樣咧，佢哋係想攞你個麵包食咯。咁冇計嘅，因為人哋嗰啲法國包面頭嗰陣咧係堅蜜糖嚟噶嘛。咁我就算喺屋企咧，如果我係開蜜糖啦，我開果汁咧，食甜嘢咧，我鄰居嗰啲蜜蜂咧都會走落嚟嘅。咁佢哋係會直情喺個窗嗰度啦，嗒嗒聲咧想衝入嚟咁樣咯。不過好奇怪，我喺嗰邊咧又自己整叉燒噶。咁我整叉燒咧就一定要去嗰啲亞洲超級市場嗰度咧買麥芽糖啦。咁你要搽噶嘛，你要不停咁樣喺度搽一浸嗰啲糖咧喺啲叉燒度咧。喂，佢哋唔睺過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咧嗰度嘅蜜蜂咧係食慣好嘢，我相信。咁繼而咧，如果你夏天咧去到歐洲旅行，見到啲花好靚，夏天咧里昂又好，巴黎又好，咩城市都好啦，其實係全個城都開晒花，就好靚嘅。
咁我見到咧好多遊客咧好中意攞住電話就懟落去啲花度影，咁我就勸你唔好啦，你實俾蜜蜂針。喺嗰邊咧，佢哋同蜜蜂相處咧係一件好自然嘅事嚟。如果你走到去一啲 banlieue 啲叫做即係 suburb 啊市郊咧，里昂出邊嗰啲咧，咁嗰啲麵包鋪好大噶嘛，你會發覺咧入到去麵包鋪排隊咧，個個係鴉雀無聲咧，然之後揞住個嘴，因為咧佢哋由細到大慣咗，見到蜜蜂咧冇人會 panic 嘅，個個咧都係揞住個嘴。總之咧唔好俾佢入到咧，你個口咧就唔使驚噶啦。咁咧嗰啲麵包鋪嘅麵包嘅架上高咧，都會有個細風扇喺度發咁樣嘅喎。其實係愛嚟趕蜜蜂，但係嗰個 funny 嗰個位係咩咧？你目測啊，嗰間咁樣嘅麵包鋪咧，起碼有30隻蜜蜂咁樣來來往往唔停，冇人理啦。而啲蜜蜂根本唔 care 你嗰個發啦，就繼續喺度咬啲麵包，仲有好多果姐啊嘛嗰啲咁嘅嘢，咁亦都冇人理喎呢件事。大家好似疏咁，好習慣呢啲咁嘅事。連我個女咧喺學校有個小朋友嗰陣時6歲咁樣啦，俾蜜蜂針到咧，咁啊，我女同我講咧，話老師同佢抹下個傷口就算咧，由得佢喊咗2個鐘咯。如果咧你冇敏感啊，你呼吸唔到有嚴重嘅水腫咧，咁其實佢哋都係有啲小朋友俾蜜蜂針親喺度喊嘅，係完全習慣晒。即係如果你喺里昂大嘅話咧，冇俾蜜蜂針過，應該係啲唔正常嘅事。我都喺里昂俾蜜蜂針過，我喺朱古力店嗰度買嘢，係啦，然之後就有蜜蜂走咗入去就針我咯。即係你諗下，佢係會幫襯啲朱古力店。所以夏天嘅時間咧，我覺得係好福。如果係一個香港人嘅話咧，你去到呢啲地方咧，應該會非常十分太過唔慣。咁呢一個係整個城市啦，同埋蜜蜂相處嘅一個文化嚟嘅，早已經慣晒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對蜜蜂即係蜂蜜啦、蜜糖咧呢一種追求同埋要求咧係好細緻嘅，冇人似乎中意理會佢哋嗰個 health benefit 啦，嗰個嘅健康有啲咩 impact 咧？佢哋淨 OK 啊？呢啲係咪花蜜？係咪喺平原啊？呢一隻咩樹嘅蜜？咩花嘅蜜？咩顏色嘅？嗰個味道咧，嗰個 body 咁 heavy 咁樣等等呢啲嘢，呢啲完全都係關食啊、味道啊、煮餸嘅事。咁就佢哋全個法國咧，你係唔見到特登有個樽咧寫住純蜜同埋 pure honey 嘅，因為根本全部都係 raw honey，冇人會理呢啲事。就算係喺街市嗰度買咧，嗰個蜂農都喺度望住你。燒咩毒？嗰啲咁嘅態度，咁所以基本上好似已經係不明文規定咁樣咧。你喺法國買到嘅蜂蜜咧，raw honey 嘅成數應該係極高啦。咁我唔夠膽話全部都係嘅。如果去到旅遊區嗰度咧，即係佢竟然擺晒喺櫥窗嗰度，由得佢俾太陽曬，然之後驚死你睇唔到嗰種啦，專係買紀念品嗰種咧，咁嗰啲蜜糖咧就會有機會係 pure honey 咯。由於咧今次呢條片咧就太多資訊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分開3 part。啱啱你睇完嘅咧就係 part 1，咁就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唔好錯過 part 2。拜拜。